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啦，仲有幾日就到情人節啦，相信咁多入嚟睇呢條片嘅朋友呢，大部分都係未準備好嘅。咁就啱啦，因為今日呢就會同大家整一款好簡單嘅曲奇啦。全部食材呢喺超級市場就可以買到噶啦，就係呢一款 Brownie Cookies。咁啱啱焗完嘅曲奇呢，佢係好鬆軟嘅，但係攤凍咗之後呢，就會有啲煙煙韌韌嘅口感啦，同埋食落去呢，每一啖都係充滿好濃嘅朱古力味嘅。咁做法呢都係好簡單嘅啫，30分鐘就可以整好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即開始啦。材料呢就係呢啲，大概可以整到8至10塊曲奇嘅。好，咁第一步呢，我哋就可以溶咗個朱古力同埋牛油先啦。咁我今次呢，就揀咗用黑朱古力啦，因為我唔想個曲奇太甜，同埋想濃啲嘅朱古力味。但係如果係怕苦嘅朋友呢，就可以揀翻牛奶朱古力。咁就可以先煲少少熱水啦，再將個碗放上去，慢慢再溶晒佢哋。然後呢，就可以將牛油都加埋落去啦。咁將黑朱古力同埋牛油都放晒落個碗之後呢，慢慢將個朱古力同埋牛油再溶佢。咁大家再溶呢個朱古力嘅時候呢，開細火就得噶啦，唔需要用好大火嘅。同埋留意翻呢，唔好俾嗰啲水又或者水蒸氣入咗去啦。如果唔係就會搞到啲朱古力一嚿嚿噶啦。咁除咗助熱水呢個方法呢，其實大家都可以用微波爐去叮溶佢嘅。如果係用微波爐去叮呢，就要小心啲，因為會好容易叮燶個朱古力嘅。咁就唔建議叮好長嘅時間啦，每次係30秒。咁放入去叮30秒之後呢，就拎出嚟攪一攪佢，再放翻入去叮30秒，再拎出嚟咧攪一攪佢，直至到佢融化晒呢，咁就要停手噶啦。咁等個朱古力同埋牛油融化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擺埋一邊，咁就 keep 住坐住熱水，留翻一陣間用。下一步呢，就可以將雞蛋啦，同埋糖都放落去個碗嗰度，然後就可以用電動打蛋器嘅中速，慢慢將個蛋打到發白同埋起晒泡，順住同一個方向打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斜少少個碗，等嗰啲雞蛋集中埋一齊啦，咁就容易啲打啲空氣入去。咁大概打4至5分鐘左右啦。咁雞蛋嗰方面呢，就建議大家係室溫嘅蛋啦。咁你就可以提前喺雪櫃拎出嚟攤暖少少先，因為個雞蛋如果係太凍嘅話呢，就冇咁容易打發嘅。打發呢個雞蛋嘅步驟呢，係呢個曲奇最關鍵嘅位啦，因為呢，你一定要打好多空氣落去個雞蛋入邊，咁先至會令到個曲奇呢焗完出嚟有裂紋嘅效果嘅。如果唔打嘅話呢，咁個曲奇表面就會係好平滑嘅狀態。咁大家就可以視乎個人喜好啦。咁如果你唔中意個曲奇面係裂開嘅話呢，就咁直接等佢同啲糖撈勻晒佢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大概4至5分鐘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到個雞蛋係發白嘅狀態啦，你係會見到佢好蓬鬆嘅，同埋你拎起佢呢，係可以畫到啲花紋咁樣，就係呢個狀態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下一步就可以將啱啱再溶咗嘅朱古力呢加落去雞蛋入邊，咁細力慢慢攪就可以噶啦。咁就唔使攪得太勁嘅，因為唔想令到個雞蛋燒泡。下一步呢，就可以將雲呢拿香油啦，同埋少少鹽都加埋落去。咁如果你哋係用有鹽牛油嘅話呢，咁呢少少鹽就可以唔需要加啦。咁都係一樣啦，撈一撈勻佢。下一步呢，就可以將嗰啲粉類都加埋落去啦。咁就有呢個中筋麵粉啦，無糖嘅可可粉，仲有少少泡打粉，過篩加落去個麵糊入邊。咁就可以用呢個 cut and fold 嘅方法，等個麵糊呢同麵粉融合埋一齊，慢慢攪勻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撈勻到冇粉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朱古力粒都加埋落去，撈多2下。你見到而家個麵糊呢係比較流質嘅狀態嘅，但係因為個麵糊入邊嘅成分呢，大部分都係朱古力啦。只要你攤多一陣呢，佢好快就會凝固，會變得硬身好多噶啦。咁大家如果想操作得容易啲嘅話呢，就可以攤一陣，等個麵糊硬少少先滗落去，咁就唔會流到周圍都係啦。就係咁呢，個麵團就搞掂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預熱焗爐啦，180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喺焗盤嗰度呢鋪張牛油紙上去啦。然後就可以將頭先準備好嘅朱古力麵糊咧都滗落去，咁就可以準備一個雪糕筆啦，又或者個份量大概係2湯匙咁大就可以噶啦。咁因為呢個曲奇咧焗完之後係會攤大好多嘅，咁所以大家滗呢個麵糊嘅時候咧，記得麵團與麵團之間咧就要保留大概4 cm 嘅空間，防止個曲奇會黐埋一齊。咁搞掂晒之後咧，我哋最尾就可以喺個曲奇上面灑少少鹽上去。咁加少少鹽上去呢，個曲奇食落去就會香好多，唔會死甜啦，而且仲有少少海鹽朱古力嘅感覺。咁搞掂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曲奇放入去180度嘅焗爐入邊焗8至9分鐘。咁焗嘅時候呢，你會見到個曲奇係慢慢脹大啦，然之後有啲裂紋，咁就啱噶啦。咁焗好咗嘅曲奇呢，我哋就可以拎佢出嚟攤凍啦。
咁呢個曲奇啱啱焗起咗嘅時候呢，佢係好軟身嘅，所以我哋就唔好喐佢住，要等佢完全攤凍晒呢，先慢慢搣佢出嚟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呢，我哋今次呢個 brownie cookies 呢就完成啦。咁我就唔客氣啦，俾大家睇下，裏面係真係好鬆軟咯。呢個係啱啱焗起咗嘅效果，但係只要攤凍咗之後食呢，係好煙韌噶，同埋個朱古力味係超級濃。咁如果係中意飲咖啡嘅朋友呢，大家就可以喺助溶個朱古力嘅時候呢，加少少即溶咖啡粉落去，咁大概1/4茶匙啦，咁撈勻佢，咁個曲奇呢就會好似 mocha 咁樣啦，有淡淡嘅咖啡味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呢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， 同埋撳埋訂閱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離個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片嘅通知嘅。如果你都整咗呢個 brownie cookies 嘅話呢，歡迎 send 相俾我，又或者 tag 翻我，都可以睇到你完成品圖。最後就喺呢度祝大家情人節快樂！咁有咩片想拍嘅話都可以留言同我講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